你做咩跳啊？我見你跳，我咪跳咯。我腳臂先摁下啫喎。我見你摁，我咪摁咯。好嘢，叻仔！你兩個真係配合今日嘅主題啦，就係跳躍的火爆金屬。跳躍的金屬英文係 jumping metal， 跟我打一次 Jumping metal， 讀得好。Jumping metal, how to jump？ 要爭係爭。唔係咁針㗎，我哋一齊喺呢度針啦。嗱，一陣咧，我會控制啲金屬咧彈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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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咁，好好玩咧，俾你哋玩啦。夾起嚿蠟金屬放落兩層液體嗰度就有嘢睇㗎啦。哇！着埋火啊！好神奇啊！好神奇啊！哇！大家睇下個金屬不斷咁跳躍、跳躍、跳躍，就好似將佢精力全部釋放晒出嚟。哇！你睇下上面火光紅紅，簡直係咪好似煮食爐咁啊？係啊！喂，不如一齊打邊爐啊！好啊！好啊！好啊！哇！好神奇啊！點解會向下沉嘅？嗱，頭先大家見到嗰嚿蠟金屬向下沉咧，就因為佢嘅密度咧就係高過油。哇，好神奇啊！點解沉完之後會彈翻上嚟嘅？問得好，因為呢個蠟金屬咧遇到水咧同水反應，反應咧會出啲氫氣，啲氫氣咧就會將個蠟金屬向上推上咗去，咁啊會向上升咯，升到咁上下，佢又會沉翻落油嗰度喎，一同水反應又推，佢咪又向上升咯。哇！點解會變粉紅色嘅咁？問得好啊！因為蠟呢樣嘢咧，同水反應嗰陣時咧，會出一啲鹼性嘅溶液，就好似呢杯嘢咁，係鹼性嘅溶液。鹼性溶液遇到呢個特別嘅指示劑叫粉肽咧，就會變粉紅色㗎啦，就好似呢度咁咯喎。最後，我哋一齊送句金句俾大家啦！化學化學，快樂快樂，耶！哇！評分好高㗎啦，係啊，估唔到咁高㗎啦。喂！